喺香港有一種人，佢哋無所畏懼，勇往直前，面向住心裏面目標，一直咁去追逐佢哋心裏邊所想要嘅嘢。佢哋立志要成為劣食明燈，而佢哋就係劣食獵人。大圍一個位於新界嘅地區，坐響兩線鐵路嘅便利，一手都成交量。sorry 拎錯稿啊嚇！喺大圍咧餓死人基本上係冇可能發生㗎啦，而且咧食死你嘅情況咧都好少嘅，因為間間餐廳都有一定嘅水平嘅，而且呢度咧係有好多唔同嘅 cafe 可以俾你 hea 時間啦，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咧要揾到一間唔好食嘅餐廳係好難嘅，所以我揾咗好耐，終於俾我揾到今集嘅主角啊！攝製隊攀山涉水，終於嚟到呢一個美田係咪美田啊？是的長官，是的 ，OK。Hello， 大家好耐冇見啦，咁我哋係呢個獵食獵人 ，OK。嚇！獵食獵人，劣食獵人，劣食獵人，劣食獵人。Hello， 大家歡迎嚟到呢個劣食獵人啊！咁大家好耐冇見啦，我哋對上一次出片係夏天嘅仲係熱㗎嘛，好似。大家唔需要擔心嘅，我哋咁耐出片唔係因為入咗院啦，或者係調理腸胃之類，其實唔關事嘅，就純正係因為懶啫，就冇任何以上啲腸胃問題喺度嘅。即係你都明白，其實食完嗰一餐劣食之後，都即係要段時間去調整翻個心態，再去面對呢件事。係個心態重要啲，係難搞嘅，係難搞啲嘅。其實好好笑啊！琴日已經有人問我幾時再拍㗎？係啊，真係有心，真係好有心啊！講真，琴日。你等到啦，係所以係即係其實都想睇呢啲嘅啫。我話如大家所見，我哋千辛萬苦咁揾咗一間得2分嘅啫 Google 係啦，咁就喺後邊嘅商場入邊啦。我係咁依立過嘅2分咧，我覺得係奇怪嘅，所以我睇啲 comment 啦。個 comment 基本上係我咁多年嘅家長都未聽過有咁邪惡嘅 comment 咯，係比我家長更加 worse 咯。我真係唔知點樣形容，其實我而家有少少怯㗎，好正喎！呢個好似得呢間餐廳㗎啫，呢個嘢。是的，係呢個地方係得嗰間餐廳，咁基本上得唔得㗎？算啦。其實我都係住呢區嘅，會話係寧願喺屋企樓下食 OK 撈麵，我都唔會食呢間嘢。我食呢間嘢嘅次數都係一隻手數得晒，試完真係唔會想再食嘅，好講真。最正係我睇 comment 咧，啲人話咧，佢每年都會俾一次機會佢㗎，就係打風嗰日咯。係啊，佢打風都開㗎。但係打風嚟講咧，我哋會叫 M 記咯，良心鋪頭嚟㗎喎。係啊，打風都開㗎。可以，咁我哋嗱去睇下邊間先啦。出發。閃。我哋今次嘅主角新城餐廳就位於美田商場嘅1樓，咁係一間好普通嘅屋苑式餐廳啦，都係啲普通嘅茶餐廳菜式啦。但係最值得一提嘅係佢每日有11款嘅午餐俾你揀咯，係11款，邊度有啊大佬？咁我哋嗌咗呢個2個餐嘅，有個杜比嘅小條，有一個係凍奶茶。佢第一個難題就係要我哋分咗呢個先啦。聞唔聞到啊？應該係，除非唔係試啖先啦，係咪加翻碗咯？第一個難題就係要分凍薑同埋凍奶茶嚟嘅。深色啲㗎嘛薑，我比較深色咩而家？不要瞎掰好嗎？你聚精會神睇係有嘅，你食屎啊！黐線鳩股又話咩？我哋暫時咧見到呢度個環境咧，其實 OK 嘅，算乾淨嘅，同埋都幾清幽嘅，即係冇乜人咁樣咯。佢同普通茶餐廳唔同。佢咧係先俾錢後攞位，係啦，你揀咗嘢食先嘅，唔係俾你坐低慢慢睇嘅。你睇完點完，佢會俾張飛你話俾你知你坐邊嘅。個價錢嚟講，我哋嗌咗2個餐啦，埋單就130左右啦，都算中上咯喎，已經算係即係茶餐廳。評分對唔對得住呢個價格，或者個表現如何咧 ？A few inches later，等下先，呢個係咩事啊？呢個咧講真，我都係第一次食嘅。呢個係葡汁鴛鴦扒飯，咁佢個汁就非常之熒光啦，大家見到。我唔知啊，我講真喺度住咗咁耐，我都第一次食。食完話俾大家知。我好好奇啊，佢究竟點解可以將葡汁變咗咁熒光色嘅？掂我兜未到，你食咗先啦。黐線啦，有難一齊受，點解推我落火海先？揾陣睇你個咖喱都唔好得去邊嘅，話俾你聽。唔該晒。喂，但係我呢個賣相顏色正常過你好多喎。我試下咩料先啦，其實即係我睇佢賣相係真係 OK 嘅，個顏色都似嘅，比起你個葡汁更加正常嘅。咁啊，係我有合理懷疑佢係用日本咖喱，即係唔係你期待嘅茶餐廳咖喱，有少少似喺百佳買嗰啲隔水加熱嗰啲咖喱咧。佢就係咖喱咯，就喺惠康買，識買識煮。應該係中新嗰隻日式咖喱，佢有啲多咁多辣，但係又甜咯。佢唔係真係我哋 expect 嗰隻好濃好結嗰隻
茶餐廳咖喱咯。佢有少少似日清中新咖喱。係啦，真係似中新咖喱嗰啲咖喱磚溝水嗰啲咧。只要用得呢啲日本咖喱磚咁滯，其實差唔多咯，我覺得冇乜特別。嗰種唔好食嘅味，正常牛腩對得住個評分嘅，對得住個評分嘅。真係唔出奇咧，但係唔難食啊嘛。跟住我試下杯凍奶茶先啦，奶茶好重要。一個茶餐廳最基本嘅公價係奶茶咯，我覺得。其實唔差喎，水吧同事冇問題，水吧同事。同事冇問題。水吧同事冇問題，我覺得係個咖喱奇奇怪怪嘅。都係暫時拍咗2集，睇嚟我嘅中伏咧100% 嘅，我 feel 到。咁就一定係試嗰個熒光汁先㗎啦。氣撚個水啊，完全係冇味咯，勁淡咯，鹹得個鹹味咯，冇葡汁味㗎。真係冇。咁首先整嚿豬扒先咧，佢醃得幾好嘅，其實個味係唔錯嘅，但係就佢有一陣豬嗰隻酥味喺度。嗰啲酥地嗰啲豬味係咯，咁冰鮮就一定冰鮮㗎啦，我諗。咁但係就冇辟到嗰隻豬味咯，好重豬味，好酥。跟住試埋個雞添。我起碼仲分得出邊個係豬邊個雞喎。雞扒就醃得唔夠味嘅雞扒，但係整體上佢係脆嘅，佢係煎得脆嘅，係 OK 嘅。我覺得啲泡芙嚟講，我覺得佢嘢飲係真係 OK 嘅。水吧同事係做得好嘅，態度良好，係冇錯，為人服務。水吧同事態度良好，為人服務。佢個央嗰個啡同埋奶茶味係啱啱好，我覺得係真係唔錯嘅，都滑嘅。報道完畢。等我試埋個牛腩先啦，其實幾大嚿嘅講真。我問咗佢牛腩咩問題？佢個牛腩咧，建議嚼埋嚿香口膠先，應該聽唔到你講乜。佢牛腩咧好似香口膠，佢咬好耐啊！又係呢個狀態，我食到。咁熟口面啊，似曾相識嘅畫面啊！喂，好消息，好消息，咬完啦！喂，吞香口膠冇啊，攞翻出嚟啊，大佬！雙位啊，仔！有冇 MSG 啊？我真係唔係好識分點樣 MSG 有冇？交翻俾專業 MSG。文人嚟㗎嘛，攞羹啦就咁飲。啲山凍出嚟啊！係。喂，佢個湯出奇地好啊！係啊。係冇 MSG 㗎，係真材實料嘅，我覺得 OK 嘅。正常咯。唔係味精湯，佢呢個係乜湯咧？蓮藕乜 Q 啊？跟住好似係嗰啲有嚿魷魚喺入邊嗰隻湯啊，叫咩？知嘅留 comment 話俾我哋聽，幾好嘅，幾好嘅。算啦，呢個都係出去再講啦。呢啲講真。shit， 我哋啱啱食完出翻嚟啦，咁後邊啦見到啦，都係呢句啦，即係啲黑嘢留翻出嚟講啦。係啊，我哋交俾兵哥先。即係拍咗2集都係我舐嘢，就先講個汁啦。一罌嗰啲唔知大家煮嘢食有冇買過呢一罌嘅葡汁啦，1比99嘅水，稀到係啊，就係一個鹽水汁咁，冇葡汁味㗎佢。冇諗過嗰一刻咧，個葡汁咧係有少少似中學試藝室嗰啲顏料溝出嚟嘅顏色。我嗰下我真係覺得佢似嗰啲中學定小學食嗰啲咧營養午餐學校派飯嗰隻。咪屈啦！人哋嗰啲好食多。喂，你試下陣間今晚翻去照胃鏡，唔使打燈，入邊熒光。熄燈就照出嚟啦！講真，佢個豬扒同雞扒係幾好食嘅 ，OK 嘅。係個豬扒啱講咗係有啲豬嘅騷味嘅啫。環境其實冇乜問題，乾淨嘅。環境係絕對乾淨嘅，有好處嘅。呢間嘢係唔使等位，我相信。嘅客流量嚟講，就環境當然係清幽啦、安靜啦，唔會有啲阿叔阿伯喺隔離騎騎鉗鉗啊咁樣嗰啲啦。係服務啦，其實服務冇得講㗎，因為佢係冇任何特別服務可言㗎。我覺得個水吧真係冇一定嘅。我嗰陣時睇翻評論咧，佢即係啲人俾嘅劣評咧，全部都係關於食物嘅，係冇關嘢飲事㗎。佢嗰個奶茶係好飲嘅，其實我覺得似有茶味喺度嘅，係 OK 嘅。水吧同事做得幾好。除咗牛腩有啲韌之外咧，就未去到好難食嘅，入到口嘅，係咬得耐啲嘅。對我嚟講，我覺得我碟嘢係可以2.2嘅。你碟嘢你自己講。戇居咯，點啲咁嘅嘢講真，又即係嚟食劣食啊，都繼續作踐自己啊！
明知呢啲都易奶嘢都照點啊！總括而言，你覺得值唔值呢個分啊？佢係實至名歸定點咧？會話其實係1.5啦，可以係啊，認真。 OK 可以，有冇想屙嘅感覺啦？暫時未有翻到去再答你呢個位。不過嗱，認真嘅，你有冇試過香港食茶餐廳係咁樣嘅程序啊？俾咗錢先，佢再俾飛你入去坐。喂，茶餐廳真係好少見有啲咁嘅狀況喎。之前第一次嚟嘅時候，我都即係行入去，我俾人叫翻出嚟咯。係啊，我真係你知唔知係好奇怪啊？食咗間茶餐廳嘅感覺係啊，嘅時候，咁樣食飽，跟住就要起身行，呢個好新鮮啊，好新鮮。我覺得如果要體驗下，過嚟呢度試一試。 Stop it. Get some help. 咁啊，如果中意呢條片嘅咁啊，記得啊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啦。咁啊，如果大家仲想睇我哋，仲去糟質自己個胃嘅話，就留下 comment 睇下邊個區你有啲咩推介咁樣啦。當然啦，我哋嘅規則就係喺個區揾 Google 評分最低嗰間。咁啊，我冇乜嘢，我洗胃先噶啦，我哋。係冇錯。咁啊，下次見噶啦噃。下次見，拜拜。哇，唔得，好辛苦。屌！我隻腳黐線嘅，點解掹唔低？腳架下次。唔係啊，唔記得帶啊！哎呀，我隻腳好痹啊！